好啦，咁我而家咧就嚟到五金店啦嚇，咁我就要揾呢啲 trimmer line 嘅replacement 啦。咁咧就首先揾翻個牌子啦，咁 Black & Decker 啦，咁係我哋用開嗰個嚟嘅。咁我哋對下咯，呢個唔啱喎。嗱，呢個啱啦，一模一樣。OK，咁咧就嗱呢度咧有 information 嘅0.065寸。OK，咁一包就7個8毫半，都幾貴下喎。咁呢度亦都有3包裝，3包裝就20蚊耳環啊。咁有冇方法平啲啊？咦，係喎，有喎，你睇呢度可以自己捲嘅喎。咁咧呢度1卷50咧就3個2毫9，咦，仲有啲平啲添，2個9毫9啫。寫住.65都係50尺。好啦，有啲大卷啲嘅，5個8毫9，280尺，065嚇。嗱，唔好買錯，每個型號都唔同嘅。嗱，比6蚊雞差唔多，有280啊，好抵嘅。OK，嗱，我而家買呢個，咁我返到屋企，我教大家點整下一步。咁做咧，呢個係面，呢個係底。咁你見到咧，呢度有2個窿，是但一個都得㗎啦。咁咧就喺呢度插入去。咁咧你見到呢度通咗過嚟啦。咁啊去到盡 ，OK， 盡咗之後咧，就將呢條繩咧就甩落去呢度。跟住咧就可以咧就捲啦。咁你捲滿咗之後咧，我哋就擺翻落機度。咁啊捲到咁上下7七8八就夠啦。咁啊揾個鉸剪剪斷佢得㗎，捲到。咁就拉緊佢。咁啊實。咁啊跟住而家可以擺翻落部機度㗎啦。好，咁咧。呢度有個窿嘅係咪？呢條插落嚟，咁呢個面咁就套翻落去，就將個蓋對翻個窿位，咁啊搞掂啦。好，咁我哋咧就接駁翻。